我媽咪亦都係我嘅柴可夫斯基。今日車我哋去邊啊？好似你有個節目預備咗俾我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你都唔知啊！我俾咗個地點佢，就係觀塘。我哋個 Blessed 嘅慈善機構。媽咪估下做咩咧？今日我知道有一年你同我去咧，就係去插花學插花啊，慶祝母親節嘅，咁啊送花俾我嘅啲花。係啊，今日都係呢個執花。媽咪真係了解我。同埋你知道媽咪中意花，我媽咪最中意花。你睇佢件衫寫住咩？定係啲咩嘅花嘅花？媽咪幾多歲開始揸車啊？我18歲之後就要學車，我諗都係考咗1-2次先考到，唔知咪2-3次，大概20歲到啦就揸車啦。我第一架車都係跑車嚟噶，係喎，有女車手。第一架車就揸波子，係有女車手，勁，好中意揸車。你有冇中意 speed 嗰個？又唔係 speed，我覺得速度即係唔好太慢咯，但係又唔使好快咁就咁慢，所以中意跑車嗰個，不過好舒服嘅速度感係。